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lls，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作為一個人像攝影師，我自己學習光線、學習打燈，到底用一個乜嘢嘅心態，用一個乜嘢嘅方向去學習呢？無論你係中意用自然光，或者中意用人造光、閃光燈又好、LED 又好啦，總之係人造嘅。我中意用自然光嘅，我淨係解讀到自然光就得啦。跟住有一批咧就係，我哋一定要係學習用閃光燈，先係有質素嘅，先係技術特別好嘅。係啊，我哋代表真係有實力嘅攝影師嚟嘅。大家點解好似一定要咁樣去區分呢？呢個係 natural light photographer， 呢個咧就係 fresh。就係 fresh photographer， 乜嘢都要打燈㗎啦。呢一個跟住另外一個咧唔得，真係中意用自然光。打燈就唔自然㗎啦。自然光係最好㗎啦。點解啊 ？What you see, what you get。因為咧，我肉眼睇到就係代表我現場就感受到，我就去 capture 你最靚嘅角度啦、moment 啦、啲光嘅角度啦、形態啦，完全喺我對眼度睇到，去感受得到。咁就變咗咧。佢哋係會拒絕閃光燈，佢哋係唔會學閃光燈。用閃光燈嘅朋友咧，自然光好悶嘅喎，好 flat 嘅喎，梗係要學下點樣用閃光燈啦。即係有幾複雜得幾複雜，即係學點樣可以打2支燈啊，點樣3支燈啊、4支燈啊、5支燈啊，跟住又學 beauty dish 到底係點樣啊？到底我哋用一啲 Fresnel 嘅時候又點樣啊？硬光罩嘅特性又點啊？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啲係好好玩嘅嘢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兩批人始終都好似大家完全係兩極，就係佢做嘅嘢，佢好似佢唔做；佢做嘅嘢，佢唔做。但係喺我嘅角度咧，其實就又唔係咁諗喎。喺我嘅角度咧，就係其實光有分嘅咩？其實大家都係光啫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兩方面需要學嘅嘢其實係一樣嘅。我哋當然需要解讀自然光啦，自然光亦都唔係太難解讀，係因為就係我哋所見所得，我哋肉眼已經睇到感受到㗎啦嘛。自然光好似真係比較容易去理解喎，我肉眼睇有影就有影，冇影就冇影㗎啦，係咪先？個影好硬嘅，好 harsh 嘅，個影係咩樣嘅，肉眼都睇到啦，咁學乜嘢咧？係嘛？咁我了解光線、太陽由日到夜咧，咦，唔同角度㗎喎。咁喺唔同角度嘅時候，個太陽升到唔同位置咧，個色溫係會唔同嘅喎。如果個天多雲、好厚雲、有霧啦、濕氣重啦，呢啲嘢咧令到空氣中嘅粒子唔同咗嘅時候咧，出咗嚟結果又唔同嘅喎。咁嗱，呢啲都係我哋肉眼睇得到嘅。有霧點會睇唔到啊？係咪先？同埋突然間有啲水氣，你閃光燈一閃啊，哇！點解出咗嚟咁多好似呢一啲水氣、水滴嗰個一點點個咁啊？你肉眼已經感覺得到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就係 natural light photographer 全部都係純粹以感情、肉眼去捕捉個 moment，所以佢哋會咁樣選擇睇自然光。咁我亦都係咧睇自然光就好簡單咧，都係一個方向嘅啫嘛。係咪自然光周圍都係光，又或者比較容易啲嘅，我哋喺一個室內嘅，例如一間房咁樣，突然間有隻窗，咁好簡單啦。個方向就係淨係得喺個窗度走入嚟嘅啫，係嘛？其實個可能性咧對我嚟講咧係細嘅，因為太陽我哋係基本上唔可以立亂去改變到佢嘅，距離太遠，咁佢唔會話可以俾我哋好似用燈咁樣啊，我哋隨便去改變同主角嘅距離噶嘛，因為呢個距離係可以影響好大嘅。咁但係太陽唔可以嘅喎。我哋唔好去隨時 build up 一個窿，跟住就去重新做一個光源，跟住 block 晒其他光，跟住就令到個光源改變咁樣。哇，好似好複雜喎，都唔係好似根本就冇可能發生嘅。基本上，即係講就講係可能嘅，但係基本上你唔會實現到出嚟噶嘛呢樣嘢，即係你唔會個製作大得咁緊要去實踐咁樣啩？打閃光燈咪簡單解決晒咯。咁所以自然光的確對我嚟講咧，嗰個可能性就唔係太大嘅。咁所以咧喺我咁多年嘅教學裏邊咧，亦都有唔少中意影風景嘅朋友嚟上課，
係希望學習閃光燈，而佢學習閃光燈咧係唔代表佢係需要一日到黑都成日要用閃光燈嘅，但係絕對係可以通過我哋學習閃光燈咧，去理解更多我哋用光，又或者對我哋去閱讀光線嗰個可能性咧係闊好多，你嘅眼界係闊好多。因為我哋自己去用光嘅時候咧，我哋更多嘅可能性啊，係可以通過我哋用唔同嘅類型嘅閃光燈啦，同埋唔同類型嘅 modifier 去俾到答案你。將來你面對住任何嘅環境，無論室外、室內，又或者呢啲連續光、現場嘅連續光，唔係 natural light 啦，係咪？呢啲全部都係人造光。咁但係當我哋了解更多光嘅可能性嘅時候咧，我哋閱讀任何嘢、任何類型嘅光線，包括太陽嘅自然光，你都絕對係有能力去作一啲叫做操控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咧就係你一定要 control，唔係你認識就得㗎，你認識唔夠嘅，你要控制㗎嘛，你要可能面對住唔同類型嘅人啊、皮膚啊，我哋需要嘅目的啊、目標啊，而去作出一啲改變，而去令到個結果達到理想㗎嘛。如果我哋下下都係自然光被動嘅話，咁你咪永遠影相淨係下午4點至7點咯。即係如果你係香港夏天時間，咁你淨係得呢幾個鐘，你咪識影相咧，其他咁點算啊？即係其他唔影啦，同客人講，我知道有啲攝影師係咁噶。總之我影相嘅時間就係4至7，咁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我唔覺得呢個係咩大問題，只不過講俾大家聽咧。的確，如果你真係純粹自然光，你有好多嘢限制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有啲咩辦法去解決一啲嘢咧？例如唔同人有唔同皮膚啦、唔同質地啦、唔同嘅服飾啦、唔同嘅個性啦，任何嘢都好啦。我哋其實係可以通過唔同嘅 modifier、唔同嘅光源係可以解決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好多就算中意 natural light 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嘗試去學習用閃光燈。而我哋用閃光燈並唔係講俾大家聽，咦？我今日講俾大家聽用 power 喎，咦？用一個8個罩4尺嘅喎，用一個2×3甚至3×4，又甚至4×6嘅柔光箱嘅喎。如果啲同學諗，哇！我唔會買嘅喎，我唔會用呢啲嘢嘅喎。咁佢就拒絕咗學習呢一樣嘢啦。首先咧，要分享嘅就係老師分享呢啲嘢俾大家咧，就唔係叫你哋聽日就要去買呢啲嘢，而係講俾大家聽光線嘅可能性。而呢個光咧就已經喺我哋手上邊嘅啦。我哋可以改變佢嘅形狀啦，改變佢嘅角度啦，直情係改變佢嘅質感。最重要嘅呢個光咧係可以改變個距離嘅。太陽可唔可以改變個距離？唔可以嘅喎。只可以揾啲嘢遮遮掩掩咁樣嘅啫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學習閃光燈，又或者叫做人造光，我哋其實係學習緊光線嘅可能性。今次我對住呢個主角，解決唔到，咁點啊？4點至7點都解決唔到，個問題係點啊？個問題你一定要更多嘅可能性喺你個腦袋裏邊，將來有機會你就會用到佢出嚟。因為喺你一路個心裏邊，你覺得你唔會用嘅喎，你一個咁細嘅柔光箱啊，你覺得唔會用啊，就算咁細你都唔會買，你唔會用嘅。即係老師唔係叫你買嘢嘅人嚟噶嘛，佢係分享一啲知識，分享一啲可能性，佢嘅經驗俾大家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就係如果你一開始已經拒絕咗學習咧，唔使諗噶啦。學習閃光燈咪就係中意打燈嘅人咯，絕對唔係。學習閃光燈只不過一個渠道，去令到大家認識更多嘅可能性，而開闊大家自己嘅視野。當你第日再面對住任何嘅人啊、任何嘅景嘅時候咧，你會有更多嘅可能性俾你去諗。可能到時你自自然然你就會覺得閃光燈係有用，而唔係為買而買。例如我呢度有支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 LED 燈嚟嘅。我記得我舊年咧係即係去冰島嘅時候咧，就買1%，最細㗎啦，冇辦法啦，最細啦。咁我距離遠少少照我咁樣啦。其實你會見到就咁多一個光照住我，冇嘢㗎，冇問題啊。你又唔覺得呢個光係即係醜樣啊，或者係有質地有咩唔好啊？就咁睇冇乜問題，係嘛？角度問題啦，我而家中意咁樣又得，中意咁樣又得，中意咁樣又得，放高啲又得，低啲又得。嚟啦，轉咗啲藍藍地嘅色，詭異嘅，點都好啦。其實你唔係好覺有啲咩問題嘅。我轉翻啲正常色先啊，轉翻
特效菜單色溫 ，OK， 俾翻個正常色。你咁樣睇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嘅？但係就攞呢個咧，大家睇下點解我啲手指個影會咁樣嘅？試下睇下我右手攞住嘅呢一盞燈，如果我喐咧，哇，點解會咁㗎？萬花筒咁樣喎。嗱，我擺近啲，呢個萬花筒仲誇張。咦，遠啲又唔覺喎，遠啲好啲喎，遠啲好啲喎，遠啲就冇咁核突啦。再距離再遠啲，係嘛？再遠啲咧就好似正常翻少少，越近就越古怪。其實好簡單，睇多一個例子。我用手機，手機都有個電筒㗎嘛，係咪？手機近遠近遠，你會發覺嗰個陰影都係好靚嘅。靚嘅意思就係我隻手個型係點樣，佢就100% 好 sharp 嘅，好 sharp 啊！就算我呢個光擺到好近都好啦，都真係一個投影機咁樣啊！冇錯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學習到嘅。我哋知道一個光源咁細嘅時候咧，係好硬嘅呢個光。呢個好硬嘅光就可以形成一個咁 harsh 嘅陰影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通過學習閃光燈，我哋知道邊一類型嘅閃光燈係會有啲乜嘢嘅特性。我哋亦都學習得到咧，單一點嘅光源咧係會出現單一個陰影嘅。我而家呢一度咧就冇兩部手機啊，但係如果有兩部手機有兩點嘅話咧，就會出現乜嘢？有兩個陰影。每一粒咧都係一個 single light source， 有幾多粒就有幾多個陰影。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有50個 single light source， 即係話，哇，有50個陰影喺呢度，萬花筒咁樣。如果你真係喺一個 studio， 你有一個 background， 呢啲陰影，即係如果你唔係特登玩特效嘅話咧，點接受啊？點樣接受啊？接受唔到㗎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我哋通常買呢啲嘢咧，就會有一啲配件俾大家嘅，例如加咗一個咁嘅嘢落去，加咗之後，咦，個陰影咧正常咗好多喎。咁當然啦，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可能個力度就會弱啲啊。我試下開翻光少少啦。咁你見到咧咁多粒50粒嘅 single light source， 50粒嘅 LED 燈咧，就變成一粒啦，變成一粒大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咁樣所謂嘅當佢油光咯，其實佢油唔油光都要睇你影乜嘢㗎。影我隻手仔，其實呢嚿嘢仲細過我隻手喎，其實都油嘅，但係油唔晒咯。OK， 咁但係如果你話影一隻戒指仔嘅話咧，都算油㗎，因為佢大過一隻戒指好多啊嘛。嗱，呢啲就係通過我哋去學習呢一啲嘅數光工具啦，學習呢一啲嘅一啲叫人造光啦。雖然佢唔係閃光燈，但係閃光燈嘅可能性比呢一嚿嘢更加大。所以咧，我哋學習閃光燈嘅過程裏邊咧，係可以有無數嘅呢一啲數光工具帶到更多嘅可能性同埋答案俾我哋，令到我哋對光嘅特性我哋了解到更多。到底我哋用咗 Beauty Dish 之後，嗰個光線又會反射咗去咩位置呢？到底點解會令到個質感唔同咗呢？你真係攞緊一個比較硬光嘅 light source。我哋以 Inverse Square Law 嗰個概念，我哋喺1尺嘅地方嘅距離咧，你就 suppose 攞到呢個光源嘅100% 啦。但係如果呢個光去到一個 double 嘅 distance 嘅話咧，根據 Inverse Square Law 嘅特性咧，佢呢個光啊喺1倍嘅距離之後咧，佢係會 drop 咗75% 嘅光嘅喎，即係話你個光係得返25% 嘅啫，係1/4。咁但係如果我哋通過學習閃光燈，我哋學習一啲人造嘅光線嘅話咧，咁樣嘅光線加咗呢一個油光喺面嘅時候咧，呢個光面大咗、闊咗，甚至有更大嘅油光箱嘅時候咧，呢一個1倍嘅距離咧，佢可能再已經唔係跌
75% 咁多，佢就會將呢個 inverse square law 嘅特性咧變得唔明顯㗎啦，可能只係跌咗10至20% 都唔出奇嘅，就要睇翻到底你嘅柔光箱有幾大。例如我哋認識光線嘅陰影，我哋會睇到呢個陰影都幾醜樣喎，因為佢係長條，所以個陰影就會咁樣。但係如果當我哋嗰個光嘅角度改變嘅時候咧，某程度上即係個形態已經改變啦。係由一個硬光變成柔光，係一個咁幼嘅光變成一個咁闊嘅光。所以我哋通過我哋唔同類型嘅 modifier 啦，唔同類型嘅光線啦，我哋其實係解讀到更多光線嘅可能性。所以我哋通過學習用閃光喺 studio 打燈啦，用唔同嘅 modifier 啦，其實某程度上係啟發緊大家對光嘅一種理解，從而大家將來就會面對住唔同嘅情景啦、唔同嘅人啦、唔同嘅皮膚啦、唔同嘅特性啦，我哋就要安排一啲對策去解決呢一方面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從來啊，我哋所謂嘅喺室內學習閃光燈啊，係唔係真係一定要去買呢一啲嘢咧？其實係冇直接絕對嘅關係嘅，但係絕對嘅咧就係會令到大家對光線有更深嘅認識，亦都從而了解到我哋用閃光燈嘅可能性到底有幾大。即係我覺得大家係唔需要再拘泥於咧，我係要影自然光嘅，我係淨係影呢一啲光嘅，我淨係用閃光燈嘅，其實係冇關係。當你理解得更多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你就係面對住任何嘅環境，你都識得閱讀光線。因為其實我哋係要去拆解呢一樣嘢，而我哋拆解佢係因為我哋要知道點樣去改變佢，或者去運用到佢。例如你個太陽啊，而家係一個咩嘅角度，經過咗乜嘢嘅 reflection， 會產生咗啲乜嘢嘅結果。咦，我哋可以點樣影喎？會產生啲咩效果喎？又或者我哋去 DIY 有某一啲嘅工具，咦，可以改變到少少嘢喎？甚至你係加額外嘅閃光燈，加一啲數光工具去配合你個 natural light 一齊去產生另一種結果出嚟。其實太多嘅可能性咧，係通過學習更多而去啟發到翻嚟嘅。可能你學習音樂，可能你淨係中意流行曲嘅啫。但係其實你諗下，如果你學習埋Blues 係乜嘢嚟㗎？R&B 係咩嚟㗎？Jazz 係咩嚟㗎？一定係豐富咗你對音樂嘅認知，唔係叫你聽日我原來就要去唱 Jazz 咯，跟住唱 Blues 咯，唔一定。但係好多出色嘅流行歌嘅一個音樂風格裏邊嘅元素咧，其實都可能混合咗唔少呢啲嘢喺裏邊，佢先可以做得特別出色嘅。所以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都係一個 inspiration 嚟嘅喎。當你學習緊呢一樣嘢嘅時候，大家就唔好淨係覺得我哋學緊呢一樣嘢，我哋一定要做呢樣嘢，咁樣實在太膚淺、太表面啦。咁所以咧，希望喺今次嘅少少分享裏邊，可以令到大家啟發更多，大家將來一啲學習嘅方向同埋模式、心態。希望大家咧嚟緊可以更加了解更多光線嘅特性，創造更多理想嘅作品。下次再分享啊！